今日整一碗清甜又暖胃嘅韓式牛肉白蘿蔔湯。蘿蔔煮到透，牛肉夠香，湯夠甜。兩人份材料同做法，依家開始。牛肉150克，蔥半條，洋蔥1/4個，白蘿蔔半個。昆布、蒜蓉、少少麻油提香，調味湯醬油、魚露、牛肉粉，再加鹽同黑胡椒。先洗乾淨所有材料。白蘿蔔切0.5厘米厚，煮起身先會爽甜。蒜頭切碎，準備1湯匙蒜蓉。葱切粒，洋葱亦都係切粒，分開放好。牛肉150克切片，或者買已經切片嘅牛肉。所有材料放好備用。煎鍋放上爐，開中火，落少少食油。先落牛肉，快手炒到轉色。再加白蘿蔔一齊炒。落半湯匙麻油，炒到蘿蔔邊位帶金黃。熄火，跟住加入蒜蓉、葱粒、洋葱，用餘溫炒出陣陣香氣。呢個係香氣嘅關鍵。如果煎鍋唔夠容量，可以換個容量大啲嘅煲。加入600毫升嘅水同昆布。用中火繼續烹煮30分鐘，熄火後燜5分鐘，加入湯醬油、鹽、牛肉粉同埋魚露調味。湯煮滾後，將浮起嘅泡沫撇走。再加入600毫升嘅水並煮滾。倒入碗或鍋，最後加入葱同胡椒做裝飾，咁呢道韓式牛肉白蘿蔔湯就完成啦。為咗方便大家，整咗一個好簡單嘅總結。如果你鍾意呢個食譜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俾身邊愛煮嘢食嘅朋友，同埋留言話我知你最鍾意飲咩嘢湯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